係唔好意思啊，頭先 cut 咗，咁而家重新再講多次啊，因為唔知點解無啦啦嗰個 YouTube 咧 interrupt 咗，係啊，俾人 interrupt 咗。咁再講多次啦，就係我返工冇乜特別，咁收工嘅時候就去咗一個催眠治療，就見 Catman。咁咧就一開頭入到佢屋企，就覺得咧個衞生情況都係比較一般嘅。咁跟住咧但係有啲貓貓狗狗，仲有個女助手，咁就坐喺度，咁大家都好溫和啊，我覺得佢屋企係啊幾舒服嘅。咁跟住咧我又見佢啦，咁就第一次接受呢一個催眠治療。咁其實就係咩催眠治療？就係咧人係分顯意識同埋潛意識。顯意識就係你而家想做咩，例如我而家拍緊 YouTube，我知道。咁但係如果係潛意識嘅話咧，潛意識嘅時候就係一啲你自己自動波去做嘅嘢，可能就係細細個已經做開㗎啦，係啦，已經係咁㗎啦。咁到大個嘅時候，你咪自自然然會去跟住呢個 program 去行咯，係。咁所以潛意識就係一個 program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用咗一個 program 嘅一個形式，點講咧？即係佢係一個程序員，可能幫我 set 翻好個 program，利用呢一個催眠嘅呢個方法啦，係啦，去令到我自己去同我自己嘅潛意識去溝通。咁 which 嚟講，我覺得kind of 係 work 嘅。理論上係啊，而家第一堂咧，佢就問咗我有啲咩目標先。其實我目標就係唔好去驚咁多嘢，係啦。我工作返工又驚，可能結婚又驚，乜嘢都驚。咁所以其實驚係冇用嘅，反而係你要做一啲行動，要 take action，你先至會真係去到慢慢 build 返你嘅 confidence 咯。咁第二樣嘢就係佢去同我做一個嗰個催眠治療啦。咁我發覺原來係自己係完全喺呢個催眠治療入邊咧，其實係有意識嘅，係有意識嘅，有個人意識入邊。咁唔會話完全俾佢控制咗。咁但係佢話係正常嘅，係。咁就但係第一堂完咗之後咧，我就覺得個人咧就好似舒服咗少少。咁但係呢一個我知道 last 唔耐嘅，唔知道佢第二堂會去同我做啲咩，但反正佢講話俾我聽咧，就係呢一個呢一個人咧，即係我呢一次嘅成功率都幾大，係啊。咁我就即管睇下第二次究竟發生咩事先。好啊，唔該，講完。